不過佢而家眼皮腫咧，佢哋有時未必開到眼。咁啊要咁樣拍下佢嘅，又食完啦，一開咗少少啦，右眼開咗啲啦。你開埋啦呢隻都。哎呀開，佢食一開，有安利一日兩日到啦，跟住之後就開始加㗎啦。跟住兩安3安，唔好以佢咁大隻，好快加。3個鐘4個鐘。係啦，3個鐘4個鐘。佢出工啦。佢咗啦。得啦。我因為我哋啱啱出世，有時佢哋啲胃口咧有啲大。啱埋先。佢哋有時咧都即係嗰啲吞咗落肚之後，有時佢哋個胃入口鬆啲啊，變咗容易咧挨低咧就會跟住佢就連啲奶都掠翻出嚟。係啊，所以食完咧都如果